香港人陳先生好鍾意飲酒，去旅行都會喺度飲緊酒。再飲多幾年，陳先生覺得個人越嚟越攰，而個啤酒肚就越嚟越大。佢依然都仲未知驚，唔肯戒酒。出事啦！陳先生個肝開始頂唔順，變大亦都變硬緊。陳先生終於因為肝嘅問題需要入院，呢個係第一次嘅開始。之後佢不停出入醫院，40幾歲嘅人好似60、70歲咁，連老婆都嫌棄佢。最後陳先生死於肝衰竭，終年54歲。以下係陳先生死於肝衰竭前對大家忠告：飲一杯酒傷一次肝，戒咗杯酒人返健康。戒酒由今日開始，唔知點做，可以向各區嘅地區康健中心查詢。地區康健中心支持你實踐健康人生。另外，亦可以參考衛生署網站或者直接打戒酒熱線。記住啦，飲酒係減唔到壓，只會對身體帶嚟傷害。俾多個資訊想戒酒嘅大家，可以睇下東華三院網站。今日開始為健康 Cheers。